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西半山 Shelly， 今日為大家介紹嘅係貝沙灣4期5座嘅一個高層單位。事不宜遲，我為大家介紹下。由門口一入嚟呢，可以見到一個好寬敞嘅客飯廳啦。咁今日嘅天色呢，有啲蒙查查，所以見唔到好清楚嘅窗外景色。不過呢，其實佢係一個180度嘅全海景單位嚟嘅。咁我哋去睇下露台方面景色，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呢一個係一個4房嘅單位啦。咁我哋可以去睇下啲房間先。咁呢一個係一個套房啦。咁啊，房間呢3邊落床係絕對冇問題。其實4間房都可以享有海景嘅。咁呢個係個套廁嘅設計啦，設有浴缸，乾淨企理。咁我哋去睇下啲睡房先。咁我哋睇下第2間睡房。第2間睡房方面呢，同樣享有海景啦。咁呢個係第3間睡房，享有山景。呢個係客廁啦，客廁嘅設計設有企缸，乾淨企理。咁呢一個係主人房啦，咁啊同樣享有海景啦。咁係一個套廁嘅設計，設有浴缸。咁我哋去翻去睇下廚房方面嘅設計啦。咁廚房方面咧，其實佢真係好大嘅，設有一個 island 嘅設計啦。咁啊，乾淨企理嘅，咁啊，亦都設有乾人房啦，設有碌架床嘅，咁亦都係有即係晾衫啊，同埋呢度擺咗個洗衣機啦，咁亦都有工人套廁嘅，乾淨企理。